大家好，我而家咧教大家點樣使用 mapping.hong.kong.org 嚟添加內容嘅。換言之咧，即係 contribute record。首先咧，我哋要登入 mapping.hong.kong.org，有3個方法。第一個，我哋咧就喺首頁裏邊咧就按右上角嘅公仔，然後咧請你輸入你嘅電郵地址啦，同埋你嘅 password。登入之後咧，你咧就會見到一個頁面，呢個頁面裏邊咧，你就會見到 record 呢個字㗎啦。咁當然啦，有另一個做法咧，就係如果你之前已經登入，但係咧又冇登出喎，咁呢個 browser 咧就會好可能咧就會記低咗你登入嘅狀態嘅。咁嘅話咧，咁你其實就可以直接按右上角呢一個公仔，就跳到去剛才我哋見到嘅呢個頁面啦。OK，咁除此以外咧，你都可以喺呢個 mapping.hong.kong.org 嘅首頁裏邊咧，就向下拉喎。咁咧你就喺點擊你嘅所屬嘅團隊，咁咧你就可以咧進入去你剛才講嘅嗰個頁面度㗎啦。OK，咁咧我哋就喺呢個 contribute 呢個頁面上邊咧，我哋就撳 record。咁 record 咧裏邊我哋就會見到有8個嘅方格嘅。咁呢8個方格裏邊咧，其實只有兩個係必填嘅，即係咧 location 啦，同埋 titles and description。咁我哋按 begin。咁我哋會睇到一張地圖啦，呢度咧就有一個咧我哋暫時未解決到嘅小問題嘅，就係呢個地圖咧需要我哋用人手咧放大同縮細嘅，同埋拉到你要去嘅地方。咁就所以咧就請你將你嘅 mouse 咧就放喺地圖上邊，就去移動啦，同埋放大或者縮細呢個地圖啦。咁我哋咧就通常要放大到去咧我哋嘅香港呢個範圍度嘅。咁地圖嘅右上角咧有一個空格，可以輸入中文或者英文嘅。咁由於咧呢個地圖嘅搜尋功能唔係太強嘅，呢個都可能係另一個問題啦。咁希望大家咧係要用村啦、屋村或者街道咧嚟去搜尋嘅。咁輸入之後咧，你就會揾到你要揾嘅村、屋村或者街道。咁你揀咗之後咧，你就可以去自己去揾嗰個門牌號碼啦，或者更加細緻嘅一啲標記。我哋咧就而家嚟示範咧揾一個地方啦。咁個就揾一個書店啦，叫新亞書店嘅。咁咧我知道咧佢係喺旺角嘅西洋菜南街嘅5號嘅。咁我就因為佢冇辦法搜尋到嗰個門牌號碼啦，咁我只能夠打佢個街名啦。咁佢就會咧即係有啲隨機咁樣就將嗰個地標咧就 mark 咗喺西洋菜南街某一個位置嘅。咁咧你就需要咧自己去揾翻佢出嚟啦。咁咧就西洋菜南街嘅5號，咁大概咧就會喺應該係喺後邊嘅。
好喺呢度。咁咧，我哋 mark 咗之後咧，我哋撳 next。咁 next 咧裏邊咧就係 titles and description 啦。咁咧你就擺低你嘅 titles 啦。咁就我嘅 titles 咧係新亞書店啦。咁我擺翻落去啦。跟住佢嘅地址。咁嗱，佢個 description 咧你就放任何嘢都得嘅。咁我呢度因為簡單啲啦，淨係放地址啦。咁你可以放好多資料都可以嘅。啊。咁你放完之後咧，咁你就可以再撳 next 啦。OK。咁之後咧去到 images、video 同埋 audio 嗰部分啦。咁呢部分咧就其實就唔係必須嘅，不過咧我都建議你加入啦，就令到地圖嘅內容比較豐富啦。咁你大家留意下啦，就呢邊有啲限制嘅，就 video 咧只能夠放入咧 YouTube 嘅 link 嘅。咁audio 部分咧就只能夠放 SoundCloud 嘅 link。咁去到 image 嗰部分咧就佢呢度就冇寫到嗰個要求個大細啦。咁我就 check 過嘅大細咧，大概比例係1440×960係最好嘅。如果唔係咧，佢就可能會你張圖有部分就睇唔晒啦。但係都唔緊要嘅，裏面有個 gallery 咧，其實你可以睇下全圖嘅。不過只不過係當佢第一次出現嘅時候咧，可能就冇辦法睇到完整嘅嗰張圖啫嚇。咁上傳，咁我試下上傳咗佢先啦。咁你可以上傳多過一張圖嘅，其實啊。好，咁credit 嗰度你可以打翻啦，就係呢個究竟呢張相係邊個影㗎啦，係嘛？可能人哋借俾你啊等等諸如此類啦。咁甚至咧你可以咧撳呢一個咧 show more attribution fields，咁咧你可以 mark 低咧你嘅 creator 係邊個啦，甚至咧你可以咧去揀你嘅 license 咁呢 license 咧就當然你可以話係揀咧可能係 public domain 啦，即係話人民用啦，亦都可以咧就 mark 低咧就係in copyright但係咧就教育使用咧係容許啦又或者係non-commercial use permitted 啦又或者可能係 copyright 不過係 unknown right holders 啦，咁呢啲你都可以選嘅。咁咧就咁當然啦，如果你係呢張相係屬於你咁，你就寫低佢啦咁樣就 mark 住咧係，如果你唔想俾人用咧，就 all rights reserved 啦OK， 咁亦都有你可以寫低你個 right statement等等諸如此類等等呢啲嘢嘅OK。OK，咁你做完咗之後咧，你就可以撳 next 㗎啦。咁 next day 咧唔係必須嘅，但不過亦都唔係所有內容都會有日期嘅。但係咧有啲係會有嘅，譬如例如如果你知道某間書店佢幾時開業、幾時結業，咁你要都 mark 喺裏邊啦咁到時都會顯示出嚟。Assign to a team，咁呢個咧就喺管理嘅內容裏邊咧其實就唔係必須要填嘅。但係咧，既然參加我哋計劃嘅成員咧，喺添加內容嘅時候就一定要點擊你嘅團隊即係你要睇翻你屬於邊個團隊。OK，
咁一定要 mark 低佢嘅。OK，咁我呢個做示範啦，我呢個我自己做一個即係以為示範嘅團隊啫，咁大家要按翻你自己嘅團隊嚟去 mark 嘅。OK，咁去到 next 就 website 啦，咁 website 就如果你有嘅就加落去啦，咁冇亦都唔需要加嘅。咁add categories 嗰部分啦，咁 add categories 都其實咧個系統裏邊係唔係必須要填嘅，不過咧我都建議大家一定要填，因為咧裏邊就會能夠將佢放入去咧你嘅 collection 啊。其實咧你理解咧 categories 咧就等同咧嗰個 collections 嘅。咁咧我會同呢啲團隊嘅負責人咧預先商量好喺你添加嘅內容裏邊咧去創建好啦，因為咧可能你嗰個 collection 咧就並唔係你個團隊嘅名嘅，因為一個團隊可以有好幾個 collections 嘅。嗱，譬如啦，而家我呢個書店咧，我有一個 collection 嘅叫做獨立書店，係啦。OK，咁最後咧就係你呢個 items 咧啊，究竟其實會唔會有 copyright 要 credit 要寫低嘅咧？咁樣如果有，你都可以寫埋啦。啊，咁最後 finish，咁咧你呢度咧撳個 publish 咧就係可以顯示㗎啦。OK，嗱就係咁啦。嗱，咁你會見到頭先我哋咁咧你會見到咧我哋呢個地圖咧裏邊嘅嘢都幾多嘅啊。咁但係當然啦，你可能你每次睇嘅時候你就唔係淨係睇唔係淨係想睇所有嘢嘅啊。咁你想睇某部分嘅嘢咧，你就可以撳個 reintroduction 裏邊咧，裏邊就係揀你嘅 collection 嗱。譬如頭先我嘅 collection 就係獨立書店嗱，所以點解你要加 item record 嘅時候咧？請你要 mark 低你個 collection， 即係你個 category 係乜嘢。咁咧佢就會淨係顯示出咧你嘅即係 collection 裏邊嘅所有嘅 items 啊。OK，咁同埋咁樣有用啦。譬如例如好簡單呢個 collection 啦，你就會喺呢度見到啦。就原來咧發覺有兩個地方咧個獨立書店特別多嘅喎分別有30間嘅，其他地方會新界地方比較少嘅，甚至有啲地方甚至冇嘅，譬如西貢咁樣嚇。咁呢個就會係對你咧去揾睇資料咧係有幫助啦嚇咁樣。OK，咁我哋講到呢度，我哋下次再介紹另一個功能啊，拜拜。